講緊有個 object 原本喺地球嘅表面，咁個 radius 地球嘅 radius 就係 r 啦。object 喺度原本係 at rest 嘅，咁而家咧佢就升多咗一個 r，咁就圍繞地球做一個 circular motion 啦。咁個 ke 機咧就會係 k，咁就問佢個 gPe 點變。咁首先我哋寫翻兩條式啦，就係 energy 喺地球表面嗰陣時，同埋喺呢個 orbit 嗰陣時。咁喺地球表面咧，因為佢係 at rest，咁 ke 就會係零啦。咁個 gB 咧就會係負 gmmR，記住係負號。咁喺呢個 orbit 上面咧就會係 k gmm/2r。咁個 change in gPe 咧咁就係新減9啦，咁就會係負 gmmR 加 gmmR。咁睇到咧個 change in gPe 咧其實係一個正數嚟嘅，所以佢會係增加。因為當一個物品由距離嗰個星體咧再遠咗，個 gPe 其實係增加，因為去到無限係零啊嘛。咁所以我哋睇翻 k 呢個部分啦，因為 k 係等於1/2 mv² 嘅，即係個 k2。咁喺圓周運動上面咧，個 centripetal acceleration 其實係等於 gm/r²。咁睇翻呢條題目嗰個 r 啦，就係2個 r， 2r² 即係4r²。咁 3² 咧就會等於 gm/2r。咁代翻入呢條式上面，咁就可以計到 k 係等於1/2 m 乘 gm/2r。咁又係啦，將個 k 代翻入去個 gPe 嗰邊，就會知道咧個 change in gPe 咧係2個 k 同埋正數嘅，咁答案就會係 C 啦。